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下咧關於魏徵嘅故事。咁啊，魏徵你知道佢係邊一個朝代嘅名臣啊？唐太宗嘅名臣。係啦，唐朝唐太宗嘅名臣。咁啊，唐太宗咧，我哋之前都講過啦。咁佢係一個明君啦。咁啊，而魏徵咧又係一個奸臣喎，即係俾到意見嘅皇帝嘅一個奸臣。咁究竟咧，佢哋兩個之間係咪一直都合作無間呢？我記得咧有一首詩咧就係講啊，即係有啲名句咧就講咧，喺魏徵死咗之後咧，阿唐太宗咧就講過咧，以銅為鏡可以正衣冠，以古為鏡就可以知興衰。係啦，咁以人為鏡咧就可以知道得失。係啦，咁嗰個人咧就講緊魏徵啦。咁啊，其實咧，你知唔知道原來咧魏徵咧唔係阿唐太宗原本嘅部下嚟嘅？佢原本是佢阿哥嘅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咧，唐太宗一生咧就有一個最大嘅一個污點咧，就係元武門之變。咁啊，因為咧原本咧唐太宗就唔係阿老大啦。咁啊，根據以前嘅講嘅嫡長子繼承法咧，其實佢就唔係應該繼承皇位嘅。咁不過咧，佢就發動呢個元武門之變咧，咁啊將佢阿哥啦，阿李建成啦，同埋佢細佬咧，阿李元吉咧。殺害，咁所以最後咧，佢就攞到呢個皇位啦。咁當時咧，當呢個唐太宗攞到啲皇位之後咧，咁佢就問阿魏徵：點解咧？你當時咧要幫我阿哥咧出謀獻策咧，要同我作對？咁你估阿魏徵當時講乜嘢？因為佢阿哥係太子咯。唔係，魏徵好串嘅。魏徵就話：如果當日阿長子阿李阿建成肯聽我嘅講法咧，今日就唔會死啦。咁其實咧，換言之咧。亦都有另一個講法咧，就係話其實魏徵當時咧，即係在其位就謀其政，即係佢幫緊阿太子作為太子嘅幕僚咧，咁啊俾意見阿太子，但係太子冇聽佢講啊嘛，咁所以太子最後咪落得呢個元武門嘅呢個下場咯。咁所以咧，自此之後咧，咁啊唐太宗咧亦都非常之可以話好大量啦，咁啊將佢嘅就納入門下，即係其實不計前嫌啦。因為如果當時阿建成真係聽咗阿魏徵講咧。可能歷史就會改寫，就會改寫嘅。咁啊，唐太宗咧啱啱得位之後咧，咁其實佢咧就即係滿懷大志要去改變整個國家啦。咁而知道魏徵呢一個人咧係即係能言直諫嘅，咁所以咧嗰陣時咧就經常咧將阿魏徵咧就帶翻寝宮咧，即係唔係侍寝啊，係即係寝宮咧徹夜長談啊，即係講下點樣樣去治國理政啦。咁啊，你估由魏徵即係？幫阿唐太宗開始，至到魏徵死為止咧，一共進谏咗幾多次啊？幾百次。係啦，一共咧，原來歷史記載咧，記載咗咧，佢進谏咗200多次。咁啊，所以點解佢話佢係一個奸臣咧？千祈唔係奸臣啊，係奸臣啊。OK， 咁個原因就係咁樣樣。咁啊，究竟係咪次次講親唐太宗都聽嘅咧？梗係唔係啦，忠言逆耳。冇錯，忠言逆耳。咁其中有幾個故仔咧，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咁其實咧，唐太宗接受咁多次魏徵嘅意見咧，當中咧都有啲時候咧，搞到唐太宗咧覺得係嬲到咧，即係回宮之後咧，就係話要殺咗呢個魏徵嘅。咁最後咧，即係得到呢個即係長孫皇后嘅呢個勸諫咧，最後先至將呢件事就冚咗落嚟啫。咁啊。即其實唐太宗的人咧就唔係歷史講咧咁寬宏大量咁，當中我哋會講啲例子。咁其中一次咧，魏徵去勸諫佢嘅時候咧，就講到當時咧就有個建議咧，就有個大臣建議咧，就要將呢個關中16至18歲嘅呢個青年咧係需要入伍當軍參軍。咁啊，魏徵啊大力反對嘅。咁當時佢就同阿唐太宗講，就話如果我哋將呢個湖水抽走曬，咁去捉魚，咁當然捉到好多魚啦。但係第二年咧，啲魚就死曬，但冇得捉啦，已經係咪？因為啲水都乾咗啦嘛。咁如果喺個森林入邊，我一把火燒咗個森林，當然就捉到啲野獸啦。咁但係第二年咧，就冇得捉啦嘛，係咪？咁同樣道理啦，如果今年咧，我哋將呢個16歲嘅人咧，已經開始捉咗佢去參軍咧，咁對於整個社會嘅勞動力咧。就有好大嘅影響啦。原本佢可以喺屋企耕田嘅，係即係生產嘅。咁但係咧，我捉曬佢去參軍咧，呢個對於整個社會發展咧都有好大嘅傷害。咁啊，最後咧，咁啊魏徵呢個建議咧，唐太宗係聽咗嘅。咁所以呢個咧，亦都係一大嘅
舉動啦，因為佢就冇再咁樣將呢個十六歲就拎咗去參軍啦。咁啊，仲有一次咧，唐太宗咧就覺得自己做咗咁多嘢，咁啊，你知啲皇帝咧通常做咗好多嘢之後咧，佢會點做呢？想寫入史冊。係想寫入史冊，除咗寫入史冊之外咧，就要上去泰山嗰度咧就封禪。嗯。咁啊，咁當時咧，因為大家知啦，即係皇帝一出巡咧。你知道佢當時嘅呢個皇宮喺邊㗎啦？皇宮喺西安㗎嘛，即係長安啦。當時咁佢泰山，泰山喺邊？泰山山東㗎嘛。咁其實喺古代嚟講好遠㗎啦。咁啊要行呢段路程咧，其實由皇帝出巡咧，咁啊當中一定係花好多嘅人力物力啦。咁所以魏徵咧又係反對佢嘅。魏徵咧就同佢講呢個隋亡嘅故事，因為咧隋朝咧。即係就算最後去到滅亡當中咧，其實隋朝嘅皇帝咧出巡咧就無限咁多次出咗好多次，咁當中使咗好多嘅人力物力啦，令到咧整個社會咧即係啲百姓都疲於奔命咁，為咗幫阿皇帝可以出巡。咁所以呢個故事咧就同唐太宗講完之後咧，唐太宗最後咧都係放棄咗去泰山封禪嘅。即係佢一次都冇去過。係啦，冇去到。哦，但我去過泰山。哦，我都去過。上一次咧，畫過一張畫嗰張期票講山山東青島，我嗰次著住件青島啤酒嘅衫咧，下次得閒講下青島山東嘅歷史。不過呢個近代史啊，咁我哋講埋呢個先。咁又有一次咧，唐太宗咧又問阿魏徵，究竟歷史上嘅明君同埋昏君係點樣分嘅咧？咁魏徵咧就用八個字就答咗佢啦：兼聽則明，偏聽則暗。啊，咁就已經知道，即係其實咧，佢當時咧就用一個姚信嘅故事啦，同埋夏桀同埋秦二世故事咧，就同阿唐太宗講，因為咧呢四個皇帝咧，其實之間咧就完整地即係解釋咗乜嘢叫做兼聽則明，偏聽則暗。咁所以咧，自此咧，唐太宗咧就一直咧都好記得呢句説話。咁啊，直至到佢魏徵死嘅時候咧。咁唐太宗於是就話佢自己咧就失去咗一面鏡子。咁啊，魏徵咧其實咧雖然咧佢就身處喺一個高官啦，咁作為一個奸臣，即係可以同皇帝直言嘅奸臣都已經係一個高官啦。但係其實咧佢一生咧就好清廉嘅。佢屋企冇一個正堂，知唔知咩叫正堂？即係咧其實咧以前嗰啲中國傳統建築咧，通常一入咗去門口之後咧，中間有一個咧就係、是叫做。正堂的位置之後左右耳房的即是那些、主人房那些啦，那中間那個叫正堂，即是間屋很細間、OK? 即是他拿到一些俸禄，其實他就沒有即不是將自己家裝修很華麗的啦，所以呢去到 太宗知道這件事之後呢，其實呢他就賜很多東西給他的遺孀啦、但是其實最後呢他的、妻子呢都是婉拒，即是魏徵的妻子都是婉拒，就是最後咧，佢嘅呢個靈柩都係用布車承載，即係一個非常之慳儉咁去殮葬。咁呢個亦都係符合魏徵嘅生前嘅意願，因為其實佢一直都係希望呢個皇帝都係要用一個節儉嘅方式。咁所以佢自己由以身作則做起。咁但係其實咧，魏徵同埋呢個唐太宗嘅故事咧，並唔係因為咁咧就結束㗎啦。咁因為咧，去到後來咧，曾經發生過一段小插曲，令到咧唐太宗對於魏徵嘅態度咧180度轉變。就係咧，原來發覺咧，魏徵過咗身之後咧，就發覺原來喺佢屋企咧，係每一份嘅諫書咧都有一個副本留低，而且咧將呢個諫書咧，阿魏徵咧生前咧其實有將啲諫書咧係俾咗呢個負責。記錄歷史的、朱瑞良呢去看的，所以其實呢、太宗就覺得、魏徵有一個博取這個清明之的這個、想法，希望傳頌後世，所以呢對於他後來呢就取消了、魏徵的長子呢魏叔玉和他的衡山公主的婚約，即是皇帝的賜婚、後來呢、唐太宗越想越生氣，更加是毀了、魏徵的墓碑。不過咧，去到這個唐太宗一件戰役嘅時候咧，即係去到征服高麗嘅時候咧，咁啊佢失敗而還嘅時候咧，咁佢就諗起，如果魏徵喺度咧，佢一定就唔會想我去咁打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佢最後咧都係回心轉意咧，就重新幫阿魏徵嘅呢個墓碑咧重新建立，咁所以其實咧，你話如果唐太宗係一個明君咧？
咁佢都係一個明君嚟嘅，佢一個好有反省能力嘅人。嗯。咁今集咧關於魏徵嘅故事咧就講到嚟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段片咧，記得讚好、訂閱同埋留言啦。咁下次再同大家講其他有趣嘅中國歷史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